加上我哋重點喺推動人才嘅發展，所以我會覺得呢個咧，我哋鼓吹呢個認證咧係一個好正面嘅方向。希望繼續鑽研下各種唔同嘅技術啦，即係唔係淨係髮型啦，或者髮型相關嘅方面啊，可能美容啊。其實阿 Seth 講嗰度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都見到佢嘅成功同努力咧，係覺得做一個髮型師嘅榜樣啦。其實係對後輩咧，同埋對好多嗰啲想加入呢一個美髮行業嘅人咧，係好有幫助。每一個嘉賓嘅分享都係非常之珍貴嘅，希望呢個協會可以繼續傳承落去。考試呢樣嘢咧，作為我哋嘅階梯，慢慢逐步去實現咗我哋將來嘅一個道路。我希望你加入 AHMA 嘅平台上邊，等我哋大家一齊去互動，為行業出一啲力，為行業做得更好。我哋可以睇到未來嘅更好嘅環境。多謝大家。